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去行山。呢個係我 friend 阿 John， 係 hello， 跟住仲有我個 wife， 係，又係我啊！有冇嘢想講啊？冇啊！今日天氣非常之好。講下我哋今日行邊度啊？我哋今日行俗稱喺我哋口中俗稱嘅高級男生圍實際佢叫咩名啊？ Minicada Park。係啦，咁我一陣間去到有水嘅地方再影俾大家睇下。好。但實際上好藍喎，望落去好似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㗎，做咩啊？即係現實睇咧好藍喎，但係喺條片好似睇唔到好藍。唔緊要啊，佢個芒錯藍啲咪得咯。呢度就係好似高級男生圍咁啊！嚟 Wife， 你有冇嘢想發表啊？今日嘅天氣好舒服啊！今日大概係幾多度啊？睇下先。依家係18度，但係咧有啲風啊，有啲太陽咁樣咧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個天氣嚟行山。啱啱見到有隻青蛙喺水啊，好搞笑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喺度啊！好高嘅樹啊！影下啲小朋友跑得幾咁開心。好啦，轉眼之間咧，我哋一行人啊，就到咗山頂啦。咁係幾靚㗎風景。呢度都好多人上咗嚟打卡啊！冇錯啊，呢度都好多人上咗嚟打卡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一陣間又會經過，可能都係頭先經過嗰度嚟嘅。唔係呢個另一個嚟㗎。係咩係啊，行落去行另一邊㗎。 ？OK， 好抱啊，係。嗰度有隻好可愛嘅狗狗啊！我平時咧上瑜伽嗰時咧，跟住咧一到咗天氣好咧，即日到好多人 cancel 啦，個個都出晒去玩，就好似今日咁。不過今日咧係公眾假期，所以瑜伽都冇得上。過喺度消化啲脂肪都好。頭先唔係，尋日食得太多嘢啊！我老公話。今日食咗咩啊？琴日食咗炸雞同埋漢堡包同薯條咁樣，哇好曬啊！好啊，我哋落翻山再影啦。沼澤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鴨鴨嘅沼澤樂園啦，好靚嘅。呢啲就係嗰啲倒影，都係一個靚景嗰啲地方。冇錯啊！完成咗行山嚟，由呢度開始行，跟住呢度有一個第一個景點，跟住之後再行，跟住上咗呢度個山頂，跟住翻落嚟，跟住咧又行，跟住嚟咗呢度見到最尾啱啱見到嗰啲鴨鴨嗰度，跟住又影咗個倒影好靚嘅相，跟住我哋就翻出嚟啦。好啦，夜晚啦，我哋嚟咗呢間叫何元記嘅餐廳食飯啦。哇，好啦，我哋依家有嘢食啦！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走地龍江雞。係走地龍江雞。呢個咧，呢個係咩啊？豆苗係啊。唔知咩豆苗。跟住呢個咧又係唔知柚子咩嘢豬扒，哇，好似好正。好啦，最後呢個豬頸肉啊，炒勝瓜，唔係勝瓜炒豬頸肉都嚟埋啦。好啦，唔買啦，一食飯啦。大家好啊，咁啊，
翻咗屋企啦。咁啊，呢間河源記係好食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有一班人咁啊，去食下啦嚇。嗰個走地龍江雞就貴妃雞係嘛，一般般。其他嗰三個都好食嘅。咁但係佢哋好似出名食海鮮。不過我啲朋友就唔係話個個都中意食海鮮，同埋啲海鮮都唔係平咁啊 OK 啦，咁啊食下其他嘢啦。咁啊喜歡就去食啦，但係就預咗好多人等位，好趕嘅節奏好快嘅咁啊。如果你唔係好中意啲節奏咁快嘅，咁就唔好考慮依間啦嚇。好，就係咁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